因為我由細到大都玩好多樂團啦，咁但係就去到升大學嗰段時間咧，就冇好好把握機會，就覺得學業好似好繁重，就放棄咗。而家其實都出嚟做嘢啦，好難再出去表演㗎啦。咁見到 MU 都有呢個機會，咁所以就 join 呢個團啦。見到有機會都想把握翻。咁我本身係彈古箏嘅，咁就一路都有玩中樂團，但係好遺憾，即係見到 MU 係冇中樂團，但係就都想揾樂團玩下。跟住本身都已經好中意大提琴呢個樂器，咁啱見到email 寫話有得免費學大提琴喎，咁不如就試下啦。跟住就行下就變咗入埋樂團，即係一聽到呢個消息就好興奮，就好想加入一齊玩。今次演出前後有3首，嗰3首分別係《羅貓與朱麗葉》，跟住《Rhapsody in Blue》同埋《骷髏之舞》。我覺得一個 orchestra 最少要有一個 percussion 啊，要有 string 啊，要有 conductor 啊，同埋一個 brass。本身拉大提琴，所以我角色就係即係要俾翻好準嘅拍子啊，同埋嗰個 bass 俾全部人咯。跟住佢哋可能跟住我哋嗰個正拍咁樣去聽住我哋，或者聽住指揮咁樣指，咁我哋首歌先可以喐落去。因為我係上年7月先開始學習大提琴啦，咁其實學咗去到依家係1年都未夠嘅，咁但係就已經要一齊參與排練，尤其是有其他同學啦，佢哋係非常有經驗嘅，咁要跟上佢哋嘅步伐都要啲時間，當中練習都用咗好耐。花咗好多嘅時間去到練習大提琴。我而家喺樂團面吹長笛啦，我覺得個關鍵係在於我哋每次 rehearsal 之前都練好咗自己個拍線，咁然後我哋喺 rehearsal 嘅時候指揮有啲咩意見嘅話，我哋都可以即時作出調整。個 S 要多少少，個 D 音你個 D 要好音。Yes， 呢個 OK， 我暫時可以合格。OK， 你改正完未？加到 shot 未？出嚟聽下。1 2 3 4。要埋多少少 OK 得。嗱，不如你低8度出咧，好唔好啊 ？OK。我都低8度。好啊，你都低8度啊，係啦。OK， 好啲啦。OK， 色間方面 OK，good。色間方面有啲衝快同埋啲音準問題啊。我當初嘅心情其實有好興奮嘅，咁但同時咧都有一啲嘅憂慮啦。咁興奮就係終於有一個好適合啦、好 proper 嘅地方啦，同埋一個方式咧，俾同學展現佢哋嘅音樂才能啦。但同時咧都有一啲嘅憂慮啦，因為我哋本身都唔係好夠人啦，而且我哋要額外出去揾啲 percussion 嚟幫手打住先啦。跟住我哋 string 又唔係好夠聲啦，因為唔夠人。跟住我哋要揾多啲阿 Sir Miss 過嚟幫手教我哋嗰啲 articulation 啦，同埋跟住最緊要 brass 都唔係好齊拍，然之後所以即係本身嗰首歌嘅有啲聲就出唔到嚟咯，係啦，所以最難嘅話應該係大家都要夾時間出嚟練琴。對於學校嚟講，其實佢哋都邁進咗好大步啦，由一個8個人嘅團體變到今日，我哋可以出埋 show 咁樣，多咗好多樂器。今年我估唔到連我哋嘅低音大提琴，即係我哋 double bass 都有埋。其實係一個好冷門嘅樂器嚟㗎，但係我估唔到我哋有，所以都幾 proud of 呢件事，我哋可以做到咁多。因為我自己係讀緊護理系，咁就要同時出醫院實習。咁有陣時可能返完個早更，譬如朝頭早7點到3點鐘，跟住下晝可能就會孭翻部琴，特登衝翻嚟 MU， 可能學6點鐘咁樣就即刻再拉，甚至飯都冇得食就會去學佢咁樣咯。例如我哋嘅樂團咧，有一半嘅同學咧都係 nurse 嚟嘅，即係接受緊 nurse 嘅 training。咁佢哋要實習啦、軒仔咁樣啦。其實佢已經係一個 alumni 嚟㗎啦，即係已經畢咗業。咁但係佢都可以喺佢公餘嘅時候翻嚟排練，而佢工作嘅地點係屯門，而我哋嘅排練地點係何文田，但佢住元朗，
我係以校友身份翻嚟啦，今次咁就我係第一小提琴嘅首席啦。我自己心態都係幫到就幫。我哋今次個目標就係好明確，要話俾大家知，我哋係一 team 人啦。少咗邊個都唔得。如果冇咗嗰個團結啊，或者我哋嘅凝聚力，咁就成唔到事咯。咁所以我如果一有時間，我都盡量翻嚟，希望自己帶到個頭，等其他人可以睇到啊。其實原來我咁忙都會照翻嚟。咁其實佢哋希望睇到之後，佢哋都可以上心多啲咯。其實大家都知道，香港醫護其實係好辛苦啦。佢喺咁辛苦、咁大壓力嘅情況下，仍然都保持自己對音樂嘅堅持，犧牲自己休息嘅時間，用好多時間嚟喺交通上面都唔介意，就係為咗希望 HKMU Chamber Orchestra 可以繼續 develop 落去。其實呢個真係好感動。我覺得我哋樂團可以即係大家可以一齊拉一首歌咧，同埋可以完成到啲嘢俾其他人睇，我覺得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咯。因為我哋 MU 唔係出名音樂嘅學校啦，好多有咁嘅能力嘅學生其實都已經去晒其他音樂學院，去安排一個演出咧，單靠我哋幾個人或者一個團體自己爭取其實好難，要揾到場地、揾到啱嘅日子、揾到啱嘅受眾更加難。咁就呢方面都有賴 MU， 幫我哋安排到。咁呢個都好慢，即係喺咁多人難嘅嘢，我會覺得好慶幸我哋都有呢個機會。HKMU 係一個好 amazing 嘅地方，亦都係我覺得呢次音樂會嘅俾我感覺就係，我覺得同學嘅熱誠令到呢度成長。即係我哋呢個團體咧，對於呢件事都好 appreciate。學校作為主導角色，其實無形間都提供咗好多凝聚力俾我哋。即係我哋好多人都覺得啊，其實好難得先有個演出，我哋終於有機會去做呢樣嘢。機會係一定少，有我哋其實都每個人都好珍惜呢樣嘢啦。對於學校樂團未來發展，我都係希望佢可以越做越大啦，有更加多新成員加入啦，跟住個場地都可以衝出 MU， 甚至去到可能大會堂、文化中心咁樣都唔錯。我對於 MU 今次嘅演出係好期待嘅，因為今次係我哋嘅第一次啦，亦都係我大學生涯入面嘅最後一次。我希望係可以大家好完整咁溫到啦，即係有自己平時嘅水準咯。所以我即係好完整咁溫晒所有嘢，我都覺得好好。我覺得好希望我哋嘅團員啦，或者可能係將來我接觸到嘅 HKMU 學生都可以有佢呢一份嘅堅持啦，同埋不怕艱辛去追求自己夢想或者追求自己嘅興趣嘅一個理念啦，同埋態度。對於我哋呢個樂團，其實我哋都係啱啱成型啦。我唔期望佢係一個100% 完美嘅演出，但係希望大家都感受到我哋嘅努力咯。由8個人嘅團體去到今日可以出到 show， 其實真係唔容易。希望我哋可以 enjoy， 大家都可以 enjoy 咁樣。我係 Simon， 負責拉大力琴。我係 Avi， 我係吹長笛嘅。我係 Hanson， 我係指揮。我係阿 Fly， 大提琴手。我係張家軒，我係 HKMU Orchestra 嘅 First Violin Concert Master。